依家睇個492尺嘅2房半，門口入嚟有個玄關位，右手邊就係鞋櫃，係啦，呢度仲有啲儲物櫃嘅。呢度係左手邊，就係有呢個大 L 型嘅廚房，白色嘅櫥櫃顯得特別明亮。呢啲就儲物嚟㗎啦。睇翻個景觀先，呢度係櫥櫃啦，低層所以望內園冇海景，不過個內園都非常之唔錯，而且望到好多天空，完全唔會話睇樓嗰種感覺。呢度仲有一個調味料架，呢間細細嘅就係儲物室或者當工人房，仲有冷氣兼窗添。細房、主人房，啱啱先留意到，遠遠可以望到山。睇下最緊要個洗手間先，有個工作平台，幫我望下。呢度可以擺下雜物啦、拖桶嗰啲。而且開咗幾好風嘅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